新年快樂，馬年行好運。今年馬年第一件要開嘅玩具係煲胎嘅 Ada Wong 同埋 End Up Toy 嘅 Leo， 因為大家都係生化危機系列，所以大家我用同一個片頭啦。先講嘅係 Ada， 由呢個嘅煲胎出嘅。咁其實煲胎之前出過1:12嘅生化危機系列其他嘅女主角。咁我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。其實今次咧，煲胎擺到明係攞咗呢個嘅 Crazy Figure 嘅 body。咁 Crazy Figure 其實真係一間好有趣嘅廠，佢係供貨俾其他廠用嘅。咁其實好嘅，佢最新嗰個 Yoyo 嘅，我之前都開過箱啦。而家呢個身體可以發揮到最大嘅力度喺其他女性嘅角色身上。手型唔算特別多，首先就係一個拎住一啲武器嘅手型啊，但係唔係揸槍啊。咁跟住緊接嘅就係真係攞刺攞棍啊，攞鐵棒嘅一個手型啦。最後咧，一款揸槍嘅手型啦。好啦，係咁多嘅，全部都係帶咗仲要係黑色嘅手襪嘅。油咗一半嘅，咁咪真係有少可惜嘅，手型真係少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講下個可動啦。先講上身啦，有一個蝴蝶關節嘅喺呢度位置，跟住舉臂啦，可以舉超過90度嘅，咁係算唔錯嘅。舉手啦，冇問題嘅。跟住一個雙關節啦，反而頂住咗添，係一個唔錯嘅雙關節啦，可以隻手接到呢度咁多嘅。跟住手嘅一個可動嘅關節啦，跟住手臂啦，可以轉動啦，咁嘅非常之唔錯嘅，亦都夾得埋。跟住腰啦，可以傾斜啦，左右兩邊啦，算唔錯嘅。向後啦，嗱，一個90度。非常之唔錯，跟住一個向前啦，90度，同埋呢度係多少少嘅，多20度嘅，一個非常唔錯嘅。跟住踢腿啦，都係算一個唔錯嘅踢腿嘅幅度嘅，好緊要嘅。跟住一個雙關節啦，係新型嘅雙關節嚟嘅。而家係咁嘅設計嘅，咁都可以做到咁樣嘅可動嘅。跟住鞋咧，佢就冇呢個位有冇接地咧？可惜啦，呢個鞋就冇做到一個接地咧，淨係個腳踝係有做到可動嘅呢度。跟住腳啦，呢度可以旋轉啦。跟住下邊啦，呢度有條係絲襪嚟嘅，但係都唔阻住佢做一個壓腿嘅，係啦。如果係90度係冇問題嘅，呢度可以轉動添嘅，咁咪算唔錯嘅。休翻條褲先，可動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另外咧，佢有個設計嘅就係一隻腳過嘅一個設計，咁就唔需要見到佢個關節啦，只係掹咗佢呢個位置嘅腳。咁你再襯翻落去，咁你就可以做得好，企喺度好靚啊！因為唔會見到佢關節，我就冇乜所謂嘅。不過即係我覺得佢有心機嘅，我諗埋呢個設計。同埋咧，另外一個空嘅一個墊啦，俾你配合佢換落去唔同嘅空。咁呢個其實就係 Crazy Toy 都有嘅唔同嘅空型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樣啦，一個遊戲嘅 Ada 嘅樣啦。嗱，你覺得似唔似咧？我又覺得係咩？又唔知講唔出嘅説話，硬係覺得唔係好似，但係又唔係覺得完全唔得嘅。好，我哋即係揾個即係對比啦。其實另一間廠完出過嘅 TW Toy 啊，都有出過 Ada 嘅，即係大家唔同版本嘅 Ada 啦。係啦，你就會覺得邊個會好啲咧？可以即係留言話俾我聽嘅。我覺得就即係佢唔似咯，但係佢靚咯。對比 TW Toy 係唔靚咯，都係唔似嘅，唔知點解。武器方面佢都有幾多嘅。首先有一支槍啦，手槍嚟嘅，佢可以放喺個槍袋度，亦可以有彈夾，
掹開嘅。跟住有一支機槍啦，有個架嘅可以裝上去嘅，一樣啦，可以掹得嘅。亦有兩個彈夾啦，一長一短嘅咁樣嘅。跟住有一個栽晶石嘅一個裝置啦，咁樣嘅一把刀仔啦，一個綠色嘅 grenade 啦，兩個嘅，一個圓形，一個係長，即係唔同款嘅一個 grenade 啦，一個係圓形啦，一個就係比較肥啲嘅，橢圓形啲嘅，跟住一個螺絲批，我唔知呢個係咩嚟嘅，係啊，好似螺絲批嘅嘢啦。跟住一條鎖匙啦，鎖匙仲有埋嗰隻熊仔嘅咧，呢度都有上色嘅，一個對講機啦，一個勾槍啦，有真係繩嘅，有個位置，同埋有一支勾槍啦，係勾爪槍啦，應該叫做咁樣嘅，就配合呢個嘅，好似蝙蝠俠咁嘅勾爪槍咧，佢真係做咗俾你啦，一支再睇一啲先。一支噴霧啦，亦有寫到啲花紋喺入邊嘅，跟住煙霧彈啦，閃光彈嚟嘅，亦係有做到啲有寫晒啲細字細紋喺入邊嘅，跟住一碌唔知咩嚟嘅，一碌圓筒綠色嘅，係啦，電筒啊，可能係電筒啦，可能係電筒嘅嘢啦，跟住有一支火箭彈啦，火箭炮啦。咁呢個火箭炮，嗰個火箭彈係掹得出嚟嘅啦，一錫噶啦。咁武器係算充足嘅，都算幾多嘅。高度對比啦，煲拖嘅 Ada 咧，同煲拖之前出嘅另外一個女主角咧，黐線嘅高成個尺寸都大咗一個碼咯，個素體嘅設計又大咗一個碼咯，完全係兩件事咯。即係咪你會再出翻呢個角色啊？玩嘢啊，而家係完全都唔夾嘅。咁跟住其實仲高過 TWTOY，係啦。咁變咗，如果咧因為有一系列嘅生化危機咧，都係出得特別細隻，例如愛國者嗰啲系列係勁細隻噶嘛，出得其實都夾唔到啊。係啦，因為佢而家個身高咧仲高過 SHF 咯，係啦。咁反而咧佢又搭到 NWTOY 嘅 Leo， 係啦 Leon 衰，而 NWTOY 嘅 Leon 咧就高過晒佢哋嘅，連煲拖都比佢高嘅。但係都夾到嘅，我覺得其實 Leon 真係我覺得都可以嘅，嗰個高過 Ada 唔係好高嘅咁樣嘅。咁但係即係搭翻舊嘅煲胎啦，同埋搭翻 NWTOY 嘅TWTOY 嘅 Ada 就會真係高一個碼位咯，好似夾唔到咁咯。係啊，好有趣咯而家。不過好在啱啱好嚟咗 NWTOY 嘅 Leon 就真係夾到 Ada 啦。係啦，個對比就係咁嘅。最後講翻啦，我覺得啲配件都幾多嘅，咁我欣賞佢啦，做咗一隻腳係俾你替換嘅啦，咁個 body 係大大提升啦，同佢之前出嘅煲胎嘅根本就係爭一個馬位嘅設計啊。咁你話似唔似咧？我係覺得都繼續係捉唔到個神髓，但係而家根本就係大咗成個馬位啊。係啦，咁可能因為佢用咗即係 Yoyo 嘅 body 啦，即係 Crazy Toy 嘅 body 啦，引致到佢成個人都大隻咗啦，咁樣嘅。咁可動係真係非常之唔錯嘅，跟住配件亦係足夠嘅，即係例如有刀啊、火箭彈啊、佢嘅煙霧彈啊、一啲槍啊、一啲機槍啊，佢都齊備嘅。跟住啲 grenade 啊、勾槍我都幾中意嘅。咁內核係手型少嘅。咁我覺得都值得買得過嘅，同埋我都即係幾欣賞佢嘅，無論係可動嘅設計啊，同埋即係個做工嘅衫都算唔錯嘅，做得係非常算一廠唔錯嘅，算係終於有一款合格嘅 Ada 咯。因為之前叫做好少少嘅就係 TWTOY， 但係 TWTOY 都係真係唔似啊，都幾樣衰做到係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即係夾翻之前其他牌子嘅Leon咧，我覺得就掹啲，係咁啱咯，可以搭到 NWTOY 啊，真係夾嘅，我覺得同 NWTOY 咁樣嘅。
好，咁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嘅就會講下隻 Ideon啦，咁嘅。